近期啲天氣咧，一係咧就熱到傻，一係咧就突然間落大雨。咁其實每次嚟呢個會所咧，我自己都非常嘅一個中意嘅。咁其實你可以諗下，呢度嘅空調佢由早上嘅9點去到夜晚嘅一個10點鐘。咁咧你落嚟做運動嘅時候咧，或者帶小朋友嚟玩嘅時候咧，其實咧唔需要擔心小朋友俾曬到啊，或者話自己去淋到雨嘅。成個小區咧算係馬鞍島上嚟講咧，地塊係算比較大嘅。佢仲有島上唯一嘅一個網球場都係喺個小區入面。咁游泳池啊、兒童樂園嗰啲常規配套其實就唔使講噶啦。我個人咧最中意咧就係佢呢一個中央一個草坪，佢一共咧係有2個嘅。咁我記得啦，有一日咧下晝嘅一個4點幾過嚟呢度嘅時候咧，係太陽好大，差唔多40度嘅時候。但係咧我行喺個屋苑入面咧，你就會覺得好舒服。佢一路有個微風啊，佢吹過嚟啊，佢會令你咧喺呢個小區度行嘅時候咧，感覺係一個公園嘅嗰種感覺，你知唔知啊？因為咧，佢成個屋苑咧，佢嘅設計咧係圍繞住2個好似咁大嘅一個草地而建嘅，加上佢樓同樓之間咧係有個錯開嘅一個設計，咁所以佢小區嘅園林咧就可以做到呢一種效果噶啦。呢度咧係一個小區嘅一個便民店，咁佢有好多嘅運動器材同埋生活用品咧係免費供俾業主去使用嘅，咁只需要喺物業嗰度咧做一個登記就 OK 噶啦。咁另外呢個小區咧佢有個24小時嘅一個機器人。咁咧 A 個位置就係佢充電嘅地方啦。咁呢個機器人咧，佢會有個高空嘅一個監測，同埋個園林嘅花草同埋樹木，佢會睇有冇啲損壞。如果有嘅話咧，佢就會及時嘅反映到去物業管理處嗰度。其實我對呢一個咧自己係非常中意嘅。小區入面咧仲有個業主飯堂，咁佢做嘅全部都係家常菜，20幾30蚊啦就可以食得幾好噶啦。咁如果你平時唔想煮飯啊，或者自己一個人喺屋企嘅時候咧，咁其實你就可以落樓去呢個業主飯堂嗰度去食。另外咧，佢仲有一個業主巴士，去到深圳嘅關口咧都係5到10蚊雞嘅啫。咁成日要心中兩地行嘅人咧，就會知道呢一個係有幾方便。再講下一個咧，好多人冇留意到嘅，佢嘅停車場呢度咧，佢係個升空頂嚟嘅。咁呢個係招商嘅一個車庫嘅一個交樓標準。咁所以業主咧通過停車場翻屋企咧，每一次咧其實都係一種享受。咁而家咧，我哋係加推嘅係一個3期嗰個產品，而我哋嘅交樓時間咧就係今年嘅一個年尾啦。咁然後可以見到我哋小區嘅大堂咧做咗一個升級嘅一個北歐嘅一個風格。而家最售嘅面積咧有79、89、105同埋119方嘅。咁而家咧我哋又上去示範單位嗰度睇睇，跟住咧我哋嚟睇一個咧低樓層嘅一個示範單位。而家我哋望呢個咧係119方嘅。咁我入到嚟嘅時候咧，我哋左手邊咧係有一間房仔噶啦。咁然後咧可以見到啦，我哋成個廳咧相對嚟講都係比較闊落嘅。咁佢做到咧就係南北對流嘅一個空間。咁然後你會發現，其實我哋嘅低樓層嘅視野咧，你係唔會感覺到係壓抑嘅，因為我哋成個小區嘅一個樓距其實係比較大嘅，包括樓同樓之間咧，我哋做咗一個錯虛嘅一個設計。咁所以買呢個屋苑咧，你又唔需要擔心如果我買咗低樓層，我望落去會點樣？因為你望落去就係一個中央嘅一個草坪啦。咁然後另外我哋可以睇下，其實佢嘅廚房咧都係比較一個闊落嘅一個空間喺呢個位置。佢係做咗一個 U 字型嘅一個廚房啊，咁大家可以望到嘅。另外咧 A 邊咧，其實佢到時交樓嘅時候咧，佢唔係落地玻璃，佢係一個生活陽台嘅一個空間喺呢個位置。咁然後我哋可以再睇翻我哋嘅另外嘅3間房。咁咧佢呢個示範單位咧，佢係將 A 間房嘅呢個牆面咧係打咗嘅。咁到時交樓嘅時候咧，呢度係一間房嚟噶啦。咁如果你到時唔需要咁多房嘅時候咧，你都可以參考示範單位嘅呢個風格。咁我嘅左手邊呢個位置啦，咁佢本來咧佢係一個陽台嘅一個交付標準。咁佢所以咧佢一半咧係唔計你嘅價錢嘅，即係我哋所講嘅半贈送嘅一個空間。咁另外我哋再睇翻我哋最關注嘅一個主卧。咁入到嚟 A 個位置咧，其實佢嘅洗手間咧，我哋可以一齊入嚟睇睇。個空間咧其實都係比較大嘅，佢主人房呢個空間。咁另外咧可以見到啦，佢成個房喺度咧，到時喺 A 個位置係可以做到一個衣櫃。咁另外 A 邊咧一樣都可以做個衣櫃。咁所以你到時擺一個1.8米嘅床，可以做到兩邊櫃嘅。咁所以佢119呢個戶型咧，其實都係比較實用嘅一個戶型，可以做4房。咁最後咧就講下價錢啦。而家呢度咧每一個平方咧係賣緊13000到15000嘅一個價錢嘅。咁好坦白講，發展商喺咁嘅價位咧可以做到有咁嘅配套、咁嘅景觀、咁嘅綠化咧，我個人咧係幾中意嘅。咁大家覺得呢個小區點樣？評論區話我知。